阿 Ken 你做乜嘢啊？傑仔，我喺度等緊一艘永遠都唔會嚟嘅船啊！講個笑啫。依家嘅話我哋就喺度等緊我嘅業主留巴車嘅。依家嘅話我哋嘅位置咧就係喺我哋嘅珠海後花園啊。然之後呢個樓盤咧，我哋翻去香港咧坐呢個業主留巴車只需要1個半鐘，翻澳門嘅話亦都只需要20分鐘嘅啊。然之後周邊嘅配套已經係非常之完善嘅，依家係現樓發售，即買即住即辦證啊！而家帶大家上我哋嘅樣板房睇下 ，OK？ 嗱，各位街坊嘅話，依家我哋就嚟到我哋樣板間嘅。首先介紹下呢度啊，呢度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區域，係專門送俾業主用嘅啊。淨係呢戶先可以用到呢個公共區域，呢度應該都有3-4個平方嘅，可以放下啲雜物啊，或者小朋友啲玩具啊都 OK 嘅啊。依家跟住鏡頭入嚟睇下我哋嘅樣板房啊。呢度一入嚟嘅話，就首先有一間我哋嘅書房嘅，書房嘅話空間都非常之大啊。如果你想改到放床嘅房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入嚟嘅話，呢啲鞋櫃啊、衣櫃啊，全部都做到頂啦，已經係膠配嚟嘅。然之後，我哋呢個戶型最大嘅特點咧，就係我哋嘅南北通透啊，南北通嘅。然之後再睇下我哋嘅廚房。廚房嘅話，我企喺嗰度嘅話，成個空間都非常之闊落，2個人一齊煮飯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呢邊都係預留咗我哋嘅大冰箱嘅位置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餐台，餐台嘅話係放個6人啊，或甚至8人啊，都係冇問題。睇翻我哋呢邊嘅陽台，陽台呢邊咧，開發商係做咗設計，將佢打咗出嚟，就封起身嘅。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小區嘅園林，非常之靚啊！依家我哋呢個樓層嘅話，睇園林係非常之靚嘅，成個景觀。好，我哋再睇翻入邊。呢邊嘅話係有一個客房嘅，呢個客房嘅話放個1.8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再嚟呢邊亦都有一個客房，呢邊嘅客房嘅話就朝南，成個景觀都好靚啊！呢度放個1.8米嘅床，之後衣櫃啊，甚至書桌啊，都係已經做好啦，而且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再嚟到呢邊嘅話係有我哋一個公共嘅衛生間，乾濕分離嘅。再往呢邊嘅話，亦都仲有一個客房。OK， 依家嚟到嘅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嘅。主人房嘅話，亦都係朝南向嘅。成個空間嘅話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已經係做咗2個床頭櫃，仲放咗張大床，再整咗個化妝台嘅。然之後呢邊都仲有一個獨立衛生間。依家嘅話總價嘅話就大概係110個起，然之後首付15個起左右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評論區留言3個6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嗱，傑仔，留巴車我就等到啦，但係有啲人可能我永遠都等唔到。OK。